Hello，我哋 Imperial Dragon Property，我係 Uni， 我係 Alvin。嚟緊5月10號咧，我哋會喺中環交易廣場一座嘅34樓咧舉辦一個 London Square 嘅展銷會啦。咁包括咧，我哋會介紹呢一個 9 Elms 嘅樓盤啦 ，Richmond Upon Thames 啦，同埋 Woolwich 嘅樓盤嘅。咁全部咧都係40萬磅起嘅啫。首先啦，就係位於咧倫敦市中心松溫核心位置嘅9 Elms 啦。咁呢個屋苑咧，其實咧你高層嘅單位係可以望到咧非常之優美嘅泰晤士河景啦。咁附近咧仲有9 Elms 地鐵站同埋一個咧全新嘅大型商場 Battersea Power Station 嘅喎。咁所以咧，無論出行定係購物咧，都係十分之方便嘅。咁第二個咧就係位於倫敦著名富人區嘅 Richmond Upon Thames 嘅別墅項目啦。咁呢度咧除咗有3至4房嘅別墅之外咧，亦都有1至3房嘅分層單位嘅。附近咧仲有10幾間 Outstanding 評級嘅中小學啦。咁同埋咧，大家知唔知咧 Richmond Upon Thames 咧係被評為咧2024年咧倫敦最安全嘅行政區嘅第1名嘅。咁最後咧，當然唔少得我哋嘅東倫敦嘅 Woolwich 啦。咁呢一區咧，其實一直都好受呢一啲上班族嘅歡迎啦。咁因為咧佢有 Elizabeth Line 啦，咁8分鐘可以出到 Canary Wharf， 咁15分鐘可以出到 Liverpool Street， 同埋23分鐘就可以出到 Bond Street 噶咯。好啦，咁大家咧，如果對於啱先所提及嘅屋苑都有興趣嘅話咧，就記得5月10號咧嚟到我哋展銷會嘅現場啊。5月10號見，到時見，拜拜。拜拜。